咁咧今次咧我哋咧訪問咧鄧小姐，鄧小姐咧嗰個眼睛問題咧就唔係咁簡單嘅。咁咧一陣咧我哋俾個機會咧同佢講解下，係啦。咁咧佢係有一個飛蚊症同埋一個係黃斑嘅問題咧，用咗我哋眼水都以年計嘅時間，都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改善。咁咧我哋咧交俾佢咧分享下佢嘅故事。咁我就喺幾年前咧就發覺有黃斑、前黃斑嘅影像。咁嗰陣時開頭嚴重，開頭就先睇中醫。咁因為嗰陣時曾經有朋友即刻話到不如試下呢隻眼水，但係當其時因為我喺COVID 疫情期間受這嘅水就冇得買啦，咁所以係跟住我就通知咗即係佢呢個公司去問啦，咁佢話喺日後就會通知我。咁一通知咗我2年前度，咁我就開始買用，咁亦都中醫個病亦都開始慢慢停咗，跟住用呢隻藥咧，繼續咧就係冇惡化啦，咁同埋用咗之後都覺得好舒服，同埋即係唔會話驚有啲乜嘢副作用，咁一路每個月都用緊嘅時候都keep 住，我最近再睇西醫，即係政府嗰邊去檢查嘅，佢都冇話我有惡化嘅跡象出嚟。咁嚟緊亦都會再做一次眼底掃描嘅話，希望佢可以俾我一個更好嘅即係體驗到嗰個結果。嗱，咁咧我哋眼水咧，你第一次使用嗰時咧，有冇啲咩即係懷疑啊，或者咧，你會唔會有啲咩使用上咧有啲咩不適嘅感覺？不適就冇嘅，都覺得好清涼啊，舒服咯。因為之前有朋友一路同我講話你試用啦，其實呢隻係好用嘅，咁而且會即係令到你會感覺舒服，有啲即係會有改善嘅。咁我呢度用嘅時候真係即係覺得隻眼唔會咁容易澀啦、乾啦。即係總之用完咧舒服咗好多，同埋咧就睇嘢清晰嘅。咁你會點樣去鼓勵啲本身真係已經係有黃斑問題嘅？我相信因為係中藥成分啦，有國家即係通過檢驗，香港人通過檢驗嘅話，咁其實應該都即係可以安全放心去用嘅。咁嘗試去用，咁你試完之後，可能係試一支去睇翻。咁如果覺得應該係有改善，呢個月已經改善咗，咁其實就可以放心繼續咁用咯。多謝你啦。咁我哋嘅產品咧，本身已經係得到一啲香港衛生署嘅支持啦，同埋咧佢嘅治療黃斑嘅能力咧，其實咧已經係寫咗喺說明書度嘅，都係咧得到一啲檢驗啊實驗嘅。咁所以咧都希望咧大家咧可以真係去放心去使用，係啦。好多謝大家。